煲咗你嘅壯貝同埋鱷魚肉，煲咗起碼4-5次就好翻啦。而家。Nice。你可以2-3嚿鱷魚肉就得噶啦。呢個朋友仔2-3嚿鱷魚肉啊，鱷魚肉煲壯貝佢真係好好噶。你哋有冇食過鱷魚肉煲壯貝啊？咳到曲街拜巷嘅有冇朋友仔連上嚟啊？食咗啊米粉，你有冇用過壯貝嚟煲鱷魚肉啊？你咪咳到曲街拜巷嘅咩？你好翻未啊？米粉啊，咳啊，好翻未啊？喺度，小姐姐。咳唔咳啊？咳唔咳啊？米粉好翻啦，煲咗你嘅壯貝同埋鱷魚肉，煲咗起碼4-5次就好翻啦。而家係咪咳得好犀利啊？你之前係啊，咳到即係瞓喺度咧，夜晚你瞓喺度咧都喘唔過氣，然後要睇下個含氧量得翻95啊，唞唔過氣嚟啊！你點樣可以睇得到你嘅含氧量嘅？哦，香港有啲夾手指嘅，一夾落去咧1-2分鐘就可以睇到個含氧量，好平嘅，都十個零20蚊一部嘅啫嗰啲。哦，咁平嘅啦，嗱所以我就話啦，我哋嘅鱷魚肉，即係我係好想知道嘅，好想知道咧你嗰個因為你話咳到你半死啊嘛，然之後咧我先至知道咧，我就想證實一下我嘅鱷魚肉煲壯貝得唔得嘅啫。得啊，好香啊！我鱷魚肉啦，加壯貝啦，加無花果，加南北杏，哇！煲出嚟好香。係啊，啲加瘦肉仲有。係啊，佢如果你有虎魚菌嘅，可以加2片或者加2片羊肚菌嘅。啲小朋友擒到嗰啲支氣管啊，同埋啲腦慢支啊都得嘅，但係唔係100%得㗎嚇，唔係100%得嘅。你哋想試咧就試下。我就得咯，我好似類似。支氣管人哋又醫生話可能係哮咩喘嗰啲㗎啦，咁但係未做，但係佢就俾咗嗰啲類咩固醇咁我吸，咁先叫做好啲啲。但係我真係跟你咁枕住連續煲咗4-5日啦，嗰個壯貝加鱷魚肉，而且佢好好飲嘅個湯。好香啊，香到不得之了，好好飲啊！即係唔似係藥材湯嚟㗎。唔似㗎，嗰個南北杏靚就得㗎啦。多謝你啊，米粉啊！靚啊！我南北杏我買大粒嗰啲南北杏，好大粒㗎，成個1毫子咁大㗎。我哋啲南北杏。咁梗係好啦。係啊，好大粒㗎。咁梗係好啦。而家唔咳㗎啦，就手都唔怕㗎啦。啊？你話個藥冇事啊？而家。鱷魚肉我冇食到啊嘛，我俾我啲狗仔食啦。唔係噶，你可以俾你自己食翻佢嘛。鱷魚肉人哋攞嚟食咗先好效果嘅，你俾隻狗食啊，個鱷魚肉幾百蚊斤。唔係，咁我都有食，但係食唔晒啊嘛，咁咪俾啲狗仔食，狗仔都會有氣喘嘅嘛，咁咪食唔晒咪俾啲佢食咯。榴蓮我哋都係俾啲狗仔食噶。係啊，個蒲公英可以降糖嘅，如果壓低嘅唔好食個蒲公英啊。血脂同埋嗰個血脂同埋個糖高嘅人咧，你可以買糖高嘅可以嚇，壓高嘅你唔好壓低嘅你唔好飲咁多啊，少量就得噶啦。咁多謝晒你先啊，米粉我放翻嚟落去，非常之感謝你嚇。好，拜拜。好多謝，再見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想唔想試下我哋嘅鱷魚肉加南北杏？想試嘅，我而家上埋呢個南北杏佢啊。鱷魚肉啊？啊？你邊有南北？唔係，鱷魚肉啊，鱷魚肉睇下有幾多份，加埋我哋嘅壯貝。我哋嘅壯貝啊！嗱，我哋嘅鱷魚肉咧係199蚊咧，佢係半斤㗎。我哋嘅鱷魚肉佢真係靚㗎，我同你講，你買一份，你買半斤翻去，你試過你就會知道我嘅鱷魚肉好唔好。你一定要加2-3嚿羊肚菌落去啊！冇錯，加2-3粒落去。咁我咧你得7份鱷魚肉先咋？阿 Coco 啱先發信息俾阿梁仔，佢話得7份鱷魚肉啫，再加埋嗰個壯貝上去。